好嗱，首先我哋先溫習一下咧 conjunction 同埋 clause 嘅關係啦。嗱，大家一定要記住 clauses 嘅數字咧一定多過 conjunction 1嘅。嗱，以下有一種咧叫 run-on sentences。嗱，咁呢種 run-on sentences 咧係一個好大嘅錯，考試咧專門考呢啲。點解咧？因為你嘅作文咧，香港人嘅作文好多呢啲錯嘅。嗱，咩叫 run-on sentences 咧？一個 run-on sentence 咧，佢會將最少兩個最少兩個意思，即係有啲人咧將兩個或三個嘅 clauses 咧係黐埋。佢黐埋嘅時候係點咧？佢冇用一個恰當嘅 conjunction 或者恰當嘅 punctuation 啦。嗱，好啦，首先我哋唔好理 punctuation， 我哋就係講呢個 conjunction 啦，好冇？嗱，我哋再講一次，如果根據頭先所講咧，嗱，咩叫run-on sentences 咧？嗱，我睇下下邊呢度啦，我哋用個表去表達。根據嘅解釋就話，佢哋將兩個或者三個嘅 clauses 黐埋，但係冇用 conjunction。嗱，呢一個嚟講咧，嗱。意思即係話佢用兩個 clauses， 但係冇 conjunction 咧，又或者三個 clauses 咧係用零嘅 conjunction。當然啦，就算你三個 clauses 你用咗一個 conjunction 都係錯嘅，因為三個clauses 要有兩個 conjunction 啦。咁點解呢個叫 run-on sentence 咧？因為兩個 clauses 需要一個 conjunction 啊嘛，所以呢種咧就叫 run-on sentence 啦。不如我哋睇睇23個例子。嗱，呢一個咧就係好典型嘅香港嘅同學咧所作出嚟嘅 run-on sentence 啦。嗱，咁首先我哋睇睇呢三個嘅特色先，呢三個嘅特色咧都係一樣嘅，都係左右咧係有兩個 clauses。咁喺呢啲同學嘅眼中咧，我哋只要咧放一個好似 however、therefore、then 呢啲字擺中間咧就黐埋去，咁就得㗎啦。呢個咧就係佢一廂情願嘅，同學們一廂情願，咁就叫連接咗啦。但係不過喺英文嚟講咧，就唔係話塞個字落去就叫連接詞。佢真係你查字典嘅時候叫 conjunction， 咁嗰啲字係啊嘛。既然呢度全部都係錯，即係換句話講，根本上呢三個就唔係 conjunction。當你翻開字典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到咧，呢三個係 adverb 嚟嘅。既然佢係 adverb，點能夠當係 conjunction 咧？嗱，呢個就係我哋所知叫 run-on sentences 啦。嗱，再溫習一次，兩個 clauses 係需要一個 conjunction， 但係冇啊嘛。咁呢個就符合咗 run-on sentence 錯嘅意思啦。好，再睇埋下邊先。嗱，下邊咧就係話你點去糾正佢咧？嗱，當然啦，我哋話兩個 clauses 咧，我成日都話 clauses 咧係應該多過 conjunction 一個嘅。咁而家兩個 clauses 啦，咁即係一個 conjunction， 我用 but 咪得咯。我哋唔用 however， 用 but。又另外咧，嗱，假設你話我有兩個 clauses 啦，咁你冇 conjunction， 因為呢個唔係 conjunction 啊嘛，你咪分翻去兩個句子咯 ，full stop， 咁咪得咯。嗱，咁我哋咧一直以嚟教咗大家嘅 finite verb、non-finite verb 啊、conjunction 啊、clauses 啊，呢啲咁嘅知識係好有用。除咗你作文咧係保證咧你作文個結構唔會錯之外咧，而考試咧好經常性會考呢啲嘅。嗱，不如咁我哋一齊睇睇呢個2001年嘅 UE 嘅 multiple choice 啦。嗱，你睇到呢個 are 係 finite verb，have、argue 係 finite verb， 兩個 finite verb 即係兩個 clauses， 兩個 clauses 咧大家知道一定要用一個 conjunction， 所以因此個答案一定34條一定係 conjunction。但我哋發覺到 B、C、D 呢啲全部都唔係 conjunction。B 係 adverb，even 係 adverb，nevertheless 係 adverb， 而 D 近離譜係 preposition， 所以我哋唔使睇個答案一定係 although， 唯有呢個係 conjunction。好，我哋再睇多條喺2003嘅 multiple choice 嗰度啦 ，will be stored 呢個係一個 finite verb，works 係 finite verb， 兩個 finite verb， 兩個 clauses， 即係需要一個 conjunction。我哋發覺得到咧 A、B、C 都係 conjunction， 而 D 咧係 adverb， 所以一定否定。咁根據意思睇咧，我哋個答案就係 C 啦。佢嘅意思就係話啲電腦咧會留喺呢啲嘅 buildings 嗰度，直至到 until 有人咧揾到個方法。好，最後一條2006年嘅 multiple choice question 啦。好，佢話咧 becomes 係一個 finite verb，becomes 咧另一個都係 finite verb， 兩個 finite verb， 兩個 clauses 需要一個 conjunction 啦。所以34條咧一定用 conjunction。我哋發覺到 A、C 都唔係 conjunction， 佢哋係 adverb， 所以一定錯。咁至於咧 B 同埋 D 咧兩個都係 conjunction， 我哋意思上邊啱咧，我哋個答案就係 dog，D for dog。佢嘅意思即係話咧個責任會大啲，如果你嘅寵物咧係病咗。好啦，嗰位同學認唔認得依住菜啊？點咩叫依住菜咧？原來依住菜係啱啱我哋頭先咧講嗰三道題目咧係揸埋一嚿嘅。其實咧，我哋點解要重新又要改翻呢三句嘢咧？要揸埋一住菜咁啊？其實嚟講咧，即係有陣時我哋做一啲嘅 past papers 咧都好有用嘅。原來咧，我哋睇到個 trend 咧，各位同學聽住喎，咁咧就呢度咧個 trend 咧係好值得大家記住知道嘅，因為考試必然咧好大機會考呢啲嘅。嗱，你睇下點？我哋頭先啱即係 go over 呢三條題目，佢都係咧兩個 clause 需要個 conjunction。
佢三條咧都係擺，你認唔認到藍色筆嗰啲？嗱 ，even 01年用 even，03年用頂，點解？因為好多香港人以為 even 同埋頂咧係 conjunction， 所以就攞嚟陰佢哋啦。咁喺06年嘅時候咧，你諗下，呢兩個一齊出，嗱係咪？咁又係咧，好容易陰到佢哋。嗱，所以記住一樣嘢咧，就係咧，大家要注意一下呢樣嘢。even 同埋頂，記住佢哋唔可以將 clauses 黐埋去。作文嘅時候唔可以，而喺考試嘅時候或者係做 multiple choice 嘅時候咧，都唔可以，任何情況都唔可以當 conjunction。大家要緊記呢啲就好重要嘅貼士。